V 家旅遊嘆世界，食好住好玩得好。今日 Annie 咧有一個好重磅嘅講座啊，要分享俾大家，就係8月20號。咁啊，我哋 VIP 群嘅朋友仔咧已經享受咗呢個優先報名㗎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做咗我哋嘅 VIP 咧。咁啊，梗係又有呢一個優勢啦。首先，我哋有啲咩特別嘅講座啊，有啲咩特別嘅團啊，一定係俾我哋嘅超級 VIP 優先報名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未係超級 VIP 都唔緊要，做咗我哋嘅 VIP 啦，係啦，入咗呢個資訊群都可以獲得我哋即時嘅第一手消息，好嘛？譬如呢一個咁緊要嘅三甲醫院醫生主講嘅講座咧，就係講有關體檢啦。咁尤其是今次呢一間咧，就係深圳最新開嘅，叫做理工大學總醫院啊，就係3月先至開幕嘅。咁啊，前嗰排 Annie 咧有幸咧就認識到光明嘅一個酒店啦，叫做光明美爵酒店嘅老闆係啦。咁佢就見我哋，咦，我哋有做一啲醫療嘅體檢團喎。咁佢個方向都係做呢一個康陽啊、體檢啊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就邀請咗小妹上去考察。考察完咧，你知唔知我做咗咩動作咧？翻嚟咧就即刻 cut 咗我嘅醫療保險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實在太震撼啦！大陸嘅三甲新嘅醫院咧，比我哋香港嘅私家醫院仲要靚啦，儀器更加先進啦，同埋佢哋主打嘅就係呢個量子 CT。咁而呢個量子 CT 咧就係全球依家最新嘅科技。咁基本上全廣東省淨係得佢哋醫院係有嘅啫，因為最新嘅醫院啊嘛，所以引入嘅嘢全部都一定係最新嘅、最先進嘅。所以睇完翻嚟咧，嗰個鬼氣咁啊，即係又加上我自己之前 claim 保險啊，claim 得唔係幾開心啦。得閒跟我個團咧，先同我慢慢傾啦，係啦，呢度私人事唔多講啦，講翻我哋公司嘅行程，好嘛？咁所以咧就令到我咧一路之下咧就 cut 貴咗佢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喺珠海都買咗樓噶嘛，咁所以我都可以買醫保噶嘛，咁我就不如。即係有咩事就翻去深圳醫冇咁嬲啦。咁而同我哋啲 VIP 講起咧，佢話喂，有興趣喎咁樣。咁啊講下呢間醫院啊，就3月先至新開嘅。咁佢唔係一間新醫院啊，只不過佢呢一個 building 係最新起嘅，就喺光明嗰度。咁其實光明咧好多人都唔知嘅，但係自從呢一個科技館啊，同埋呢一個美術館一開咗咧，咦，慢慢有 noise 啦。咁啊，所以光明嘅美爵酒店嘅老闆咧，就聯同小妹咧，就為大家打造咗呢一個講座。咁其實咧，首先俾大家了解咗呢間醫院先啦，因為嚟緊我哋就會為大家打造一個高端嘅體檢團。係啦，因為好多香港朋友仔都好想翻大陸嗰度做一啲醫療項目，尤其係體檢。點解咧？因為性價比高好多啦，係啦，我唔可以講個平字啦，性價比高啦。譬如大家都慢慢都知道㗎啦，你喺香港照個 MRI 同大陸照個 MRI 係足足爭一個零嘅。咁而好多體檢項目咧，係大陸嗰度係平10倍，甚至乎有啲係會20倍。咁所以唔可以逐個項目去比較啦，我哋只可以比較其中一啲項目。咁所以大家會知道個性價比係去到邊度。咁而且呢一個係三甲醫院，咩叫三甲醫院呢？就即係大陸最頂級嘅政府醫院。咁啊，大家都知啦，政府醫院就一定係好正規啦，一定係好嚴謹啦嚇，而且仲要係三甲嘅咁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聯同咗呢個醫院咧，就做一個體檢團係啦。咁但係體檢團之前咧，我哋就邀請咗佢啲醫生咧落嚟講解下呢個量子 CT 先。咁因為我唔係醫護人員啦，我亦都唔係醫生啦，所以我冇資格去講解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到時咧8月20號就去聽我哋嘅醫生去講解咩叫量子 CT， 量子 CT 點樣幫你喺血管裏面都揾到你最細微嘅毛病。最打動我嘅咧就係第一次認識佢哋咧，就同醫生傾偈。佢話我哋未有，即係佢哋醫院未有呢個量子 CT 之前咧，就好多同事都唔知道有一啲毛病。有咗呢個量子 CT 之後咧，因為個個都會照噶嘛，係咪咁先進嘅科技佢哋都享用先啦。原來係救翻好多佢哋嘅同事。
係啦，因為好多係隱藏喺血管裏面嘅毛病咧，大家係唔知道，好似一個計時炸彈咁樣隨時爆發，你都唔知嘅。咁同埋喺器官裏面有啲隱性嘅病啦，亦都唔知啦。同埋有啲好初期嘅癌症啦咁樣。咁啊，所以我聽到呢度之後咧，就翻嚟同我哋啲 VIP 分享，佢哋哇好啊好啊好啊咁。所以前期咧，我哋做咗呢個講座先，讓大家認識咩叫量子 CT，同埋佢哋點樣幫到大家，即係香港同埋大陸嘅體檢性價比上面有咩分別咁樣樣嚟講一講。咁啊，第一場咧8月20號2點半啦，嘣一聲已經俾我哋啲超級 VIP 或者 VIP 打爆咗噶啦。咁啊，我哋加開咗一場，因為太受歡迎啦，亦都唔想醫生走2次，咁啊，所以我哋有4點半，咁啊，仲有少量嘅位置，咁啊，所以如果大家要報名嘅話咧，就快啲 WhatsApp 同事去報名啦，真係得翻少量嘅位置嘅啫。好冇？呢啲咁重要嘅資訊咧，亦都咁專業嘅人士嚟到香港同大家分享咧，大家唔好錯過。咁如果你都想用公立醫院嘅價錢享受到頂端醫療嘅享受嘅話咧，快啲分享呢一條片俾你身邊嘅人啦。下次見。